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係會整一個豬扒，仲會用到嘅係番茄啦，同埋芝士片嘅。我哋用薯仔同埋大葱，呢度係我哋需要用到嘅材料。先，我哋將啲薯仔洗乾淨個皮，或者如果你中意嘅咧就刨皮。不過啲薯仔皮係有營養嘅，所以我唔會刨皮嘅。咁樣就得㗎啦。將洗乾淨嘅薯仔，我哋將佢切件。焗盤上邊鋪一張牛油紙，我哋將啲切好咗嘅薯仔鋪平咗喺個焗盤上邊。將1湯匙嘅油平均咁灑喺薯仔上邊，將佢哋攪勻。焗爐250度。我將豬扒切大概150克一塊，跟住我哋輕輕咁將啲豬扒揼一揼鬆佢，將豬扒嗰啲筋整斷佢。咁陣間煎嗰時咧，佢就唔會縮起㗎啦，唔使好大力嘅。個邊位有筋嘅都要切斷佢啊！將薯仔放入去，我哋會焗佢20分鐘。不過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會將啲大葱放埋入去，所以我較10分鐘。個鑊熱咗之後咧，我哋落啲油落去。啲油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將啲豬扒放入去，中大火，我哋每邊煎佢2分鐘。咁我哋落少少鹽同埋椰絲粉落去咧。2分鐘之後，我哋將佢反轉佢，煎埋另外嗰邊。啲粉啲鹽，同埋胡椒粉。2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拎出嚟㗎啦。其餘嗰啲我哋都係咁樣做法啦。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將啲青葱倒埋落去啲薯仔度，將佢哋攪勻。然後放返入去焗多10分鐘。番茄我哋將佢切片，我哋切厚身啲。將芝士刨片，我用返呢個鑊燒紅佢，將啲調味粉同埋水倒入去。
將佢攪勻，跟住將啲火熄細火，擺翻啲豬扒上去。將啲番茄仔落去之後，我哋將啲芝士片都擺埋落去，然後你冚埋蓋去，俾佢喺度煨5分鐘。好，薯仔已經整好啦，我就拎佢出嚟啦。焗好咗嘅薯仔同埋大葱就係咁噶啦。好，咁就完成啦，我哋可以上台。